我7歲，我老豆帶我出去落街食飯。我老豆好多 friend 㗎，行到邊度都有人識佢。我哋行下行下，一班古惑仔出嚟同我老豆攞錢。我老豆梗係唔捨佢啦，嗰班爛攤3兩嘢就俾我老豆打走晒。我老豆叫我唔好驚，我話我都未驚過。細個時梗係老豆最勁㗎啦，使乜驚喎？佢拉住我隻手繼續行。當時我感覺到佢隻手拉得我特別緊，我哋行得越嚟越慢。我感覺到我老豆呼吸好重，行到冇幾遠，我老豆腳軟暈低落地下。嗰陣時我先至睇到佢俾人捅咗一刀，流咗好多血。佢拉住我隻手，暈咗喺度，以後都冇醒過。佢同我講嘅最後一句説話係唔好驚。你呢世人最驚係咩啊？我最驚就係俾人綁住嗰種感覺。點解？因為我好討厭冇能力還擊嗰種無助。咁係咪你覺得你向來都唔識得還擊？我唔知，你唔係唔識得還擊，你係唔知點還擊。好多年後我大個咗，我先知道我老豆係俾班大家族賣氣嘅。當時有好多人俾有錢大家族趕盡殺絕，有人揾唔到食，有人冇屋住，只有我老豆一個人咁企出嚟幫街坊伸張正義。結果佢哋淨係使咗200蚊，用古惑仔殺咗我老豆。佢哋都好慳啫。如果你係我，你會唔會報仇？你一定報仇。我就話俾你知我點報仇。有一日，我識咗個後生仔，呢個僆仔終日遊手好閒，生性暴躁。佢冇咩大志，淨係想成世吃喝玩樂。不過咁，佢想做到呢一點應該都唔難。事關佢屋企係10大家族之一。個僆仔為所欲為，佢屋企從來冇鬧過佢半句。有一次，我俾咗佢一個構思，我話曾經何時富裕嘅世家好驚有個敗家仔，於是佢哋就俾個仔食鴉片，食到個仔暈暈沌沌，就唔使驚佢有本事敗咗個家產。有可能呢個僆仔父母根本就唔想傳個家產俾佢，所以就由得佢自生自滅。佢聽完之後恍然大悟。喺嗰日開始，佢就同屋企人反晒面。6個月之後，為咗爭家產，佢殺咗全家。佢家族就係當年賣起我老豆嗰班人。想唔想學啊？我想學，你肯唔肯教先？當你想改變嘅係一個人，你或者可以用拳腳；但係當你想改變嘅係一班人，你就必須向思維落手。一個思維可以殺到嘅人，係比拳頭更多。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我哋唔會俾佢哋咁易嚇到嘅。夠啦！我手痕啫。佢哋做賊嘅都算係咁噶啦。咁多地方唔揾，我哋呢度最乾淨嘅，真係唔話得。點解會俾你哋入到嚟㗎？我鎖咗門㗎，係佢哋夾硬撞入屋啫嘛。終於輪到我哋啦！賊啫，
搶完嘢就走㗎啦。你送俾我條頸鏈喺房度啊！算啦，點解你乜嘢都係可以咁算㗎？咪咁我可以點啫？我唔明點解你乜嘢都可以咁求其㗎咯。我唔明究竟你想要啲乜嘢咯？我想你做人有啲決心啫。有決心？有決心買多架車俾你啊！咁珠講嘢大聲咗，對唔住。我哋而家點啊？揾辦法鬆綁。我係話我哋近呢幾年啊，你啱啱炒咗你銀行嘅魷魚，你有冇諗過我哋㗎？做咩？你冇問過我點解唔做呢份工呢？我唔敢問啊！點解唔敢問啫？我係驚你同我講你對呢份工厭咗啊！就算係又點啫？你做咩都唔嗲唔吊，我好驚你同我講你對我都厭埋啊！我做投資銀行已經有4年，呢4年入邊，我只係一條行屍走肉。你以為幫人做投資好爽啊？呢幾年嚟，我見過無數嘅人渣，嗰間銀行投資啲錢，全部都係貪污賺翻嚟嘅，而我就係負責埋佢哋啲債券。你記唔記得早前隔離咗有阿嬸跳樓死，佢買咗啲債券大跌，連棺材本都蝕埋。啲債券係我買俾佢嘅。點解你唔早啲話俾我知啊？呢啲嘢銀行唔俾得你知㗎。佢哋揸住啲錢呼風喚雨，你唔知道佢哋一日累死幾多人。我唔想繼續同佢哋同流合污。咁你唔做又可以點啊？唔通佢哋就唔會繼續貪污咩？我唔知，我淨係知道我唔可以再忍辱偷生。呢個世界唔係淨係你同我咁簡單㗎。你哋咁驚做咩喎？我又唔係差佬。你哋傾到邊啊？你繼續啊！傾偈啦！做咩唔出聲啫？你哋知唔知我對中國人最睇唔過眼嘅係乜嘢？我最睇唔過眼嘅就係你哋條氣唔順，又唔敢講。就算俾人恰到上心口，你哋都唔敢半句。飲茶嘅時候，仲要揦翻紮沙。我話你聽啊，飲茶嘅時候，千祈唔好話俾人知，因為我綁住你，所以你唔夠我打。有嗰句就講嗰句，你冇膽，我綁唔綁住你，你都係冇膽。我認得你㗎。你唔好噎佢啊！你一定要認得我喎。如果你唔認得我嘅話，我會俾行家笑。我哋屋企冇咩嘢㗎咋，點解你要打劫我哋喎？你冇咁睇我啊！我打劫從來都不分貴賤嘅。你窮，我就唔應該老笠你。咁如果你有錢，我應該擦你鞋。我唔係咁嘅人咯。話是話，有錢嘅行家我有唔少。其實你知唔知我以前做邊行嘅？我以前打政府工㗎。咁你做咩撈偏門啊？打機有咩好啊？咁你有所不知啦。我打政府工嘅時候，睇住政府每一個部門，每一個人，每一日都係咁打劫時。你哋嘅政府口口聲聲話要公正廉明，其實每一分鐘佢都喺度剝削緊你哋。你哋啲錢俾你呃完之後，你哋仲要多謝佢。你交啲稅啊，啲大官攞嚟炒樓，炒完樓發咗達之後，你估你有唔有份啊？你冚家產啊，就冚家都死晒。佢冚家產，佢冚家都係財產啊！大佬，
嗰啲先係叫打劫啊！佢搶完你啲錢，你都未見過佢一面啊！我冇咁卑鄙，我讀過書㗎，我劫你至少俾你認得我啊！我跟足程序都仲可以，我扣留咗你，係咪都應該俾你打返個電話？你想打俾邊個？我幫你打。講啊！我聽唔到啊！講緊出嚟！乜撚？你做咩？你唯一個咩？你有冇品㗎？你掂人哋有女朋友有冇問過人哋啊？你講緊，我話益你就益你。
朋友係俾佢搞成咁嘅。如果唔係呢種人，佢根本唔會有今日。聽下啦。以前我見到賊打劫就側側膊，估唔到我女朋友咁無辜，死喺劫匪手上。估唔到嘅，世事無常，唔係人哋就係你㗎啦。我唔明點解佢哋做到咁絕，為錢啫，使唔使攞命喎？唔好問點解，係一個唔理性嘅世界，就唔好只要揾一個理性嘅答案。但係我唔可以就咁算㗎，我要同天下間嘅古惑仔勢不兩立。咁你揀地方啦，呢度全城最雜嘅地點，乜嘢爛攤都有。我唔怕話你知，我就係獨孤求敗。你係想做獨孤求敗啫啩？我知我未必有呢個本事，但係唔重要，最重要嘅係可以俾人一個希望。你知唔知我最喜歡嘅超級英雄係邊個Batman？ 唔係，我覺得 Batman 再犀利都比唔上李小龍。我問你，你覺得 Batman 同李小龍有乜嘢共通點？ Batman 唔係真嘅喎。冇錯，Batman 係虛構嘅，李小龍都係虛構嘅。我都唔知你講乜。李小龍本來就係一個匹夫，佢打交大嘅，得罪人多，稱呼人少。如果你識得佢本人，你都未必同佢做朋友。但係同時間，佢亦都係一個有野心嘅書生。佢係一個粗人同一個哲學家嘅交配，又咁啱當時嘅人好需要一個佢哋睇得起嘅中國人。即使李小龍本身宣揚武術不分種族，佢喺戲入邊打低咗日本仔，打低埋鬼佬，於是所有中國人就喺佢哋嘅腦海中，將李小龍化為一個夢幻式嘅超級英雄。更可怕嘅係，佢連人都死埋。佢死咗之後，就永遠都冇人好打過佢。人想象中嘅李小龍，係比真人更厲害。冚家鏟，你同我出鳩嚟！屌你阿星，你冇打電話，你幫我放撚低。就係呢一種人。你等到啦。我唔知，就算我征服晒呢啲爛仔，究竟有冇用？冇。你真正嘅敵人唔係呢種壞人，治標一定要治本。真正嘅罪魁禍首係助長呢一種人生存嘅大官。但係你必須踏出第一步，
見人有難，不能袖手旁觀。我都話㗎啦。
咗，可唔可以幫下我啫？係咩？係爛咗啊？唔緊要，最多我扶你咯。我唔好意思嘅，不如你過嚟幫我捉咗我隻腳啦。我知我未必有呢個本事，但係唔重要，最重要嘅係可以俾人一個希望。你做乜撚嘢啊？又話係爛咗，做咩有我架車啊？你唔好以為我唔敢打女仔啊！你整撚到我同車你又死，屌你啊！我唔得閒同你傻，你幫我出鳩嚟。